你細佬咧由細拗到大啊。咁你眼中嘅家強係點樣？我眼中嘅家強，好敏感啦，即係我有時覺得佢就係本身件事咧，未必係去到咁嚴重，佢都會諗到好嚴重，即係當然呢個係佢嘅性格啦，我唔可以話咁樣唔啱嘅，咁同埋就係佢會俾我有時感覺就係話有一刻佢會比較感覺就係好似好懦弱，但係又係好抱不平嘅人嚟嘅，即係有啲唔公道嘅嘢，佢會好堅持啊，好爭取啊。但係有一刻佢又覺得，我又覺得佢明係唔公道啊，但係佢都表現佢係一個好懦弱嘅人。咁同埋就係可能由細到大，即係我始終佢嘅哥咧。咁啊，咁啊由細到大你都細，即係我呢一世都係佢嘅哥啦，係咪即係咁講啊？即係呢啲語病啊，咁啊即係始終我覺得佢係我細佬嘅時候，佢做乜嘢我都會係睇同外邊朋友睇法係唔同，可能我自己本身個人，我盡量會覺得係以公道為主，以公道為主就係話即係你好似呢個世界咁好多嘢都好唔公平啊。咁我覺得喺我自己能力範圍之內，可以令到件事公平咧，我都希望件事係公平咁可能會有時會令到佢覺得好矛盾，導致到佢覺得諗下，喂，你係我哥嚟嘅，你都咁樣係嘛？咁就係問題就係話喺我立場嚟講，喺事裏邊一件事嚟講，我就唔睇細佬同埋朋友嘅一件事。咁啊，當然喺某個情況之下，有啲我覺得到講到最尾啊，我都話佢始終係我細佬我都會咁同自己咁樣講當然人嘅性格絕對係有個分別，嗰個就係話嗜好啊、喜好啊，問題嗰個分析嘅能力梗係我唔係話佢低即係話係大家走過，佢係同我幾極端嘅，我覺得佢絕對同我有好極端嘅睇法嘅。但係即係可能大家即係由細到大都一齊大玩咁樣啦。咁佢係我絕對相信佢係受保護動物嚟嘅。即係佢本身嘅性格佢可能佢會受軟唔受硬嘅。但係本身我自己係即係比較硬嘅人咧。鐵漢又唔鐵得晒咁女漢啦。不停話你自己係鐵漢。咁就即係我會明係可能可以用一啲好軟嘅方式去解釋俾人，可能佢會聽嘅。但係我都控制唔到自己用一種比較剛強嘅方式去同佢講。可能我會女仔可能會咁咪咁咪得咯，嗱咁咪咁咪冇嘢咯咁樣。但係我唔話，喂，使唔使咁啊你？而家咩嘢事啫？使唔使用咁嘅咩？即係我就會咁樣嘅。一聲榮笑。我即係我係絕對係真心嘅，我唔需要即係掩飾自己呢樣咁嘅嘢。我即係就算我一講佢都知嘅，佢絕對知我係咁嘅態度嘅。即係我會係咁樣嘅方式。有時我都覺得自己明係佢唔受呢樣嘢，點解唔好啲同佢講？但係即係當係一件事發生嘅時候，我就會好自然控制唔到自己去用呢種方式表達。咁但係我直接相信佢已經係接受咗我呢種方式嘅。因為你知點解啊？因為呢個係你細路，你一定會咁方法。咁唔係㗎。普通人我都會係咁樣，朋友我都會係即係當然冇可能冇咁。你會考慮得清楚啲咯，睇你講嘅說話時候。咁同埋好簡單，即係論咩都好，我會即係私底下我心裏邊我會俾即係工作嘅時候我會以朋友看待。但係我自己絕對係點樣唔記得佢，我都記得佢係我細佬嘅。點樣望我？唔記得？點樣望我？即係我有幾多諗佢係我細佬啦。咁但係就問題就係我哋其實都好多溝通㗎。認真講，我哋細個成日都即係同年齡嘅同距離嘅，即係得佢同我兩個啫嘛。屋企嗰啲家姐唔啱 feel 㗎啦，女仔係邊個啱 feel 㗎？咁我同佢就最多嘢講嘅。即係有咩都傾有咩都講咁樣。通常有時要講到鬧交反咗面咁啊！你行我行我嘅，你行你嘅，你唔好鬥我啲嘢，我唔好鬥你啲嘢啊！即係細個會有呢啲出現。咁到大嘅時候，即係唔會話好大衝突，亦都唔會話有太親切嘅表現。咁但係我覺得係大家知道大家諗緊啲咩咯。咁你好勇氣嘅。咁唔係，家有本難念的經啫，係嘛？好師奶嚟啊！呢個嘢。真係，咁雖然大家都國家自掃門前雪，聽你啲咁嘅成語咁深。好，你講完家強啦，都係家強講下你又點好嘛？
咩先？你冇聽到咩？頭先講咩壞話？佢話你做人有陣時敏感。係啊，我好敏感。有陣時喺某啲事嚟講，好似幾懦弱。成日同佢頂頸。你頭先喺出邊聽搞錯，我重複一次。佢咪話佢話緊我嘅原來。係啊，話緊你噶。哦，咁啊，咁。我覺得一句講晒啦，就係話你做朋友有得揀咯，做親人做兄弟冇得揀噶嘛。即係我覺得大家要接受咯。即係佢有好多嘢可能唔係話一定喺我生活中一定係完美噶，即係大家處事方式唔同咯。我覺得總之親人就冇得揀噶啦。但係佢頭先講咗句，佢話你兩個咧嘅思想咧係各走極端嘅，係咪？贊唔贊成？少許啦。我覺得可以遷就到咯。我覺得可以遷就到嘅，最緊要就係大家明白事理咧，就唔會有咩反效果出現嘅。咁你覺得佢嘅人點？幾衝動咯。同埋主觀得好緊要啦。如果你要說服佢嘅話咧，都要嘥好大力量。嘥好多時間。有冇試過說服到佢啊？軟性啲咁去說服佢聽。如果你要咁佢受軟定受硬啊？受軟唔受硬。佢又咁話你喎。我受軟唔受硬？係啊。我都係受軟唔受硬。我覺得人點解要受硬啫？受硬已經唔係好過啦，大家都唔好過啦，梗係受軟好啦。大家都係以好鬆容嘅態度，大家都好平和咁去講一件事，你唔啱，你做錯，好過話喂你做錯啦，你乜咁佢話係冇意思嘅。你聽落去可能，如果嗰個人係自卑感強嘅話，咁佢覺得好低落，情緒好低落，可能乜都聽唔到，我真係好冇用。如果佢係好硬頸嘅炮仗頸，佢會同你頂撞。點解會出現呢啲問題啫？我覺得好多人真係受軟唔受硬，基本上。咁你自己會唔會對人哋軟定硬啊？我諗我會軟定硬啊？軟好啲，軟好啲。咁樣。你啱生日啫喎，係嘛？過咗一排啦。過咗一排啊？你每年生日嘅時候會唔會要切生日蛋糕噶？冇一定嘅，我成日都唔係好記得嘅。咁你生日嘅時候，通常譬如生日嘅時候又過咗一年啦，咁你有咩感想嘅？冇乜感想，我就係覺得。生日啫嘛，生日同平日一樣嘅啫，基本上。如果你要係即係 OK，有啲人願望就我生日後咧一定要得到啲乜嘢，我要發奮啊，或者我乜。如果你個人本身係發奮嘅，你邊日你都會發奮嘅，甚至生日後我就我一定要發奮啊，我一定要得到，我一定要喺我生日之後我要做到啲乜嘢，我做到啲乜嘢。你每日都可以發呢個誓，每日都可以令自己去做到更加多嘅嘢。如果你每日都當係生日，每日都俾一個目標自己嘅話，我覺得用更加豐富啦，唔使一定生日先俾一個目標自己。如果你大佬肯改善下，或者你自己肯改善下，你估你咁兩個人點樣可以相處得好啲咧？我覺得我咁同大佬相處得好好。我覺得已經比以前好好多。即係如果講翻再細個啲嘅時候咧，即係簡直係嗰個即係爭論啊，即係大家拗嗰樣嘢咧，真係好無聊嘅，可能係拗到直情係各持己見嘅，唔理啱唔啱，我總之我個係啱噶啦，我唔聽，我啱，總之我要講到你服啦，即係話知你啦，我話知你個係點樣好啦，我唔理，我總之我覺得我個啱，即係而家唔同啦，可能大家又大個咗啊，可能。即係好多嘢，啱唔啱都好啦。我總之我自己處事方式係咁樣，即係我聽你我會聽，但係我會分析一下咯。對於自己嘅用途有幾大咯。頭先阿家駒話咧，你有陣時啲事情顯示出嚟咧，你嘅性格比較弱少少，你自己認唔認？認噶，我弱啊，但係所以我名改得好咯。我阿媽改得我名好咯，知道我呢一生人可能咧好多嘢都好弱，即係睇得嘢即係好多嘢可能壓力上啊，我都即係唔容易咁容易受得到咯，即係壓力大少少，我會好辛苦啊。即係其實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天跌落嚟燙被冚啦，使乜咁緊張啫？使乜將啲壓力加得咁強啫？俾自己，即係我唔同咯。我覺得我要求好高，但係我自己有時可能做唔到嘅時候，我會覺得壓力好大。
即係壓力一大嘅時候，咁我就會受唔住，一受唔住咁咪內弱嗰面咪出嚟咯。咁始終都會過嘅，即係每一件事，即係出現咗令我內弱嘅嘢，即係每一件令我覺得壓力大嘅事，始終都會過嘅。但係我會每一樣嘢我都會好認真咁去面對咯。即係我唔會話求其咯。即係如果求其對我嚟講，我覺得唔會喺我即係喺我嘅生命中，即係喺我而家咁行嘅道路上面出現。